香港嘅朋友仔，大灣區買樓咧，中山同珠海點揀先至係最抵嘅？今日實地測評咧，中山市區金鷹半山花園嘅同價位對比咧，中山、珠海點揀先至係最抵嘅？一講你就明。目前主推124方嘅3房2衛啦，南北對流雙陽台，啲房夠晒大啊！主人房咧仲帶埋套間俾你噶，度假自住咧都舒服嘅。咁佢係響正咧中山市區嘅核心位置嘅，對面咧就係萬象匯同埋盒馬先生，落樓就可以 shopping 啦。門口就永東巴士啦，直達香港，完全咧可以實現到咧早上去香港，晚上翻中山嘅，近地鐵、近醫院、半山園林，鬧中取靜。生活質素咧真係直接拉滿啦！依家特價咧14,000到16,000蚊一方啦，總價咧百零萬就可以上車啦。你去香港咧只可以買間細細地嘅單位，但係響大灣區中山嘅市中心咧，你就上車到1000尺豪宅啦，仲要係現樓嗰隻。同價位對比啦，珠海呢個價位咧只可以買郊區嘅剛需，配套咧又未成熟喎。如果係中山對比嘅話咧，其他樓盤咧又偏遠啦，而且咧佢又冇市區咁旺喎，又冇港澳直通巴士喎。呢度嘅地段配套啦、性價比同埋交通咧，直接俾佢滿分嘅。如果你想了解屋苑更多嘅資料啦，同埋咧港人嘅一啲折扣嘅，仲有我哋嘅貸款方案啦，你都可以直接留言發俾 Jojo，我 send 更多嘅資料俾你。